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 Michael。我先介紹一下我自己，我香港出生嘅。12歲嘅時候跟屋企人移民到加拿大，之後上一年2024年我就翻咗嚟亞洲呢邊發展。咁點解我會開呢一個 channel？就因為我想分享下我而家嘅修行嘅生活啦，同埋分享一下我而家學到嘅智慧同埋知識。而家我就係跟緊一個喜馬拉雅釋達 Grandmaster Asha。到時候我會慢慢詳細咁介紹佢。其實喜馬拉雅好多智慧喺入邊嘅，咁裏邊有好多嘅呼吸法啊、手印啊、冥想同埋瑜伽，都係喺喜馬拉雅山裏面走出嚟嘅。咁我到時候會慢慢一一咁分享俾大家。同埋大家應該最想知道嘅吸引力法則，其實佢係一個唔係好難嘅事，但係又唔係好簡單，要有好多樣嘢一齊合埋之後就可以顯化到你想要嘅嘢。呢個就係我一直研究緊同埋一個學習緊嘅嘢啦。咁我就想分享俾大家入邊我自己嘅經驗同埋我發生嘅事，咁到時候 share 俾大家。同埋我而家係食全素嘅，咁我就想 share 一啲素食嘅食譜俾大家。咁希望你哋都中意啦，但係都主要都係西餐嘅為主，即係意大利餐啊、法國餐嗰啲，我都係揾嚟自己我中意煮嘢食，咁我就做完出嚟我覺得好食嘅，咁就 share 俾大家。如果大家喜歡以上嘅話題，俾個 like 我，之後下面嗰個小鈴鐘幫我撳一撳。再 comment 一下下面你最想學到啲咩先。咁如果夠多嘅話，我就會考慮先上一個話題俾你哋。多謝你哋，thank you。南無喜馬拉雅。